歡迎大家嚟到大茶飯香港賽馬貼士頻道。4月22日跑馬地夜馬，星期三共9場賽事，開跑時間1840，重心嘅精選場次係第4、第5同第9場。第一場1200米5班賽事，我哋揀嘅馬膽係4號聶寶勤，呢個大少禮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2，拖嘅3匹配腳分別係5號千杯，呢個鍾易禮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2、1次第3。第二匹10號太行美景，呢個黃志雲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2，同埋8號添喜雲，呢個潘頓近績最好，係跑第4。第二場1650米5班賽事，我哋揀嘅馬膽係9號飛躍海船，呢個田泰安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1、1次第2、1次第3，拖嘅3匹配腳分別係6號東方寶寶，呢個潘明輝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1、1次第2。第二匹8號朗日雪峰，呢個莫雷拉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1、1次第3。同埋7號焦點，呢個周俊樂近績最好，係跑第4。第三場1650米4班賽事，我哋揀嘅馬膽係9號耀昌盛世，呢個巴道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3，拖嘅3匹配腳分別係1號本領非凡，呢個何澤堯近績最好，係跑過2次第2。第二匹4號康昌之星，呢個大少禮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1。同埋11號多利神區，呢個田泰安近績最好，係跑過4次第3。第四場1200米4班賽事，我哋揀嘅馬膽係7號勤德佳備，呢個布文近績最好，係跑第5，拖嘅3匹配腳分別係9號驕陽雄心，呢個希威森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3。第二匹4號良區好友，呢個何澤堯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1、1次第2。同埋6號瑞木，呢個潘頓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2、2次第3。第五場1200米4班賽事，我哋揀嘅馬膽係1號伶俐標區，呢個田泰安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1、3次第2，拖嘅3匹配腳分別係4號紅前道，呢個霍雲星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1、1次第2、2次第3。第二匹9號天下寵兒，呢個周俊樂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2、1次第3。同埋11號雷神太保，呢個潘頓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3。第六場1000米4班賽事，我哋揀嘅馬膽係4號美麗登場，呢個潘頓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2，拖嘅3匹配腳分別係3號王者有利，呢個黃志宏近績最好，係跑過2次第2。第二匹11號萬眾開心，呢個大少禮近績最好，係跑過1次第3。同埋6號鴻圖新星，呢個布文
近績最好係跑過2次第3。第7場1000米3班賽事，我哋揀嘅馬膽係5號品德寶寶，佢呢個巴道近績最好係跑過3次第1、1次第2、1次第3。拖嘅3匹配腳分別係11號飛來閃耀，佢呢個黃寶利近績最好係跑過1次第2、1次第3。第2匹1號馬力，佢呢個潘頓近績最好係跑過1次第2。同埋10號富心星，佢呢個莫雷拉近績最好係跑過2次第1、1次第3。第8場1800米3班賽事，我係揀嘅馬膽係11號長勝將軍，佢呢個潘頓近績最好係跑過2次第1、2次第2、1次第3。拖嘅3匹配腳分別係12號包裝戰士，佢呢個艾少禮近績最好係跑第5。第2匹9號子神之星，佢呢個班德禮近績最好係跑過1次第3。同埋1號奔放，佢呢個布文近績最好係跑過3次第2。第9場1200米3班賽事，我係揀嘅馬膽係1號志滿同行，佢呢個潘頓近績最好係跑過2次第1、1次第2。拖嘅3匹配腳分別係6號粵廣之區，佢呢個艾少禮近績最好係跑過1次第1、1次第2。第2匹9號快活英雄，佢呢個巴道近績最好係跑過1次第1。同埋3號好好戀愛，佢呢個莫雷拉近績最好係跑過1次第1、1次第3。多謝晒大家嘅收睇，希望各位馬迷幫忙免費訂閱本頻道。如果喜歡我哋本頻道嘅影片，請點讚同埋分享作最大嘅支持。我哋喺下次嘅賽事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